喂，唔係啊，你過嚟先，一齊研究寶藏。各位觀眾，寶藏級海景兩房嗱，呢個單位係真係全島唯一可以望到呢一個景觀，係冇俾前排遮住之餘，又係東南方向，採光度非常之高，然後風咧又係好通透，成間屋都係一啲潮濕嘅感覺都冇。呢一個積係555尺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你見到走廊位極短，導致主人房係倍增咗呢一個衣櫃量。嗱，如果真係想感受到主人房嗰種豪氣，呢間房仲可以做到三邊落床，望住個海，望住個橋，其實咧成個感官有山有水係非常之舒服㗎。再嚟咯喎，廁所唔多講啦，淨係有窗呢樣嘢都抵讚。好，出到嚟，客飯廳非常之闊落分明啦。其實就算擺幾多大型家私咧，都仲係個空間感十足㗎。嗱，風水學嚟講咧，入門口唔好直衝落個廳度，佢仲有一個小玄關位，旁邊就係一個廚房，都係可以話備餐嘅地方非常充足。最緊要咩？送多個海景俾你，一路煮住嘢食，一路望住個海。其實無論投資定係自住，意頭呢樣嘢好緊要。呢個座數、呢個層數、呢個高度、呢個景觀，真係手快有手慢冇。嗱，朋友們，如果你係想快啲過呢個退休生活，又或者你係一啲港漂新婚夫婦，呢個真係要值得一約。Call me，打幾鑊。